好，今日教大家點樣將自己嘅頭飾除咗紮頭髮之外，點樣變得更加有趣。咦，原來我依家係要先串珠珠嘅喎。咁我哋先一齊沉浸式咁樣串珠珠先啦。哇，串好啦！果然藍色同黃色係好襯㗎。咁黃色嘅呢條水晶呢，我就會同呢個黑色嘅髮圈襯埋一齊，因為呢個黑色嘅髮圈上面係有少少嘅珍珠啦，咁同我呢條黃晶呢係好襯嘅。咁我哋將佢掛落個袋度，一齊睇下嘅效果啦，唔錯㗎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視頻嘅話呢，記得俾個心心同埋 like 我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